早餐，琴日咧喺周三依容咧買咗呢個黑豚燒賣，而家諗住蒸嚟食，睇下好唔好食。都係咁樣㗎。呢個頭先蒸嗰個燒賣，黐實晒啲。即係我學識就真係要試下，即係要慢慢摸。其實所有嘢都要我一開頭都好想試下，係有黐底嘅，試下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同日本食嗰個差唔多嘅，因為豬肉嚟嘅喎。日本隻都係咁樣。日本唔係有啲賣芝麻有嗰盒盒嘅咩？因為11個9，10落去啦。11個9啊11，11個9。幾九啊？係咪啊？我覺得佢好啊，唔差。好幾好食啊！10零蚊，11個蚊，11蚊，有特價，買一盒嚟試下都唔錯。經過呢個門口，我見到佢杯豬腳超吸引啊！哇，好正咁啊！一個檔啦，中字朱古力。我係買緊呢間榛子朱古力，好吸白布布朱古力，上有邊㗎？正。係啊，你飲唔飲啊？我飲大咗先。你唔飲啊？你減肥啊？好重榛子味。哇！係啊。買咗個銀包仔啊！米蘭站。離開啱啱米蘭站嘅，雖然係二手，但我係好鍾意啦。見到呢個銀包仔嚟嘅，Chanel，因為我好鍾意佢個顏色，所以我老公就買咗俾我。好，打開。其實我見到佢冇乜污跡嘅，檢查過先買嘅。我覺得實物係好靚啊！我覺得鏡頭睇唔到佢嗰個靚，係有啲閃靈靈㗎。佢實物係有啲幻彩咁嘅色嘅，你睇唔睇到咧？相機係睇唔到佢嗰個實物嗰個顏色咯，個感覺上就係有少少幻彩咁樣啦。跟住佢個間隔咧就係好普通嘅啫，有張貼啦，有張卡咁樣啦。呢個實物就見到冇乜污跡咯。咁我本身用緊邊個咧？用緊呢隻 L 字嘅呢個，因為差唔多嘅 size， 係咯 ，size 差唔多，好似佢大啲，係咯。大多佢係呢個 L size 大咗少少，佢係 L size， 佢就咁樣擠錢。有啲人就咁樣
睇過呢度有嚿嘢㗎嘛？呢度有嚿嘢，佢就咁樣攝啊攝，咁樣攝咯。不過我個人唔中意啦，我中意錢仔就擠一邊咁樣咯。跟住呢度擠錢，中間就擠銀仔，然後最呢邊就擺卡咁樣咯。咁後面亦都有個卡位，呢個就係呢個字型咯。咁而家就買咗呢個啦，試下先。其實應該呢個應該裝到好多卡。你有小朋友之後咧，你就好多卡㗎。紙幣咧係要折嘅，唔係3折咯，2折就唔夠啦。都唔緊要，其實我而家都好少用現金，我多數都係俾卡，即係用電話俾錢，係咁樣咯。嗱，呢度擺卡啦，然後呢個中間位就係擺 coins 啦，呢度就係擺錢，擺入去，一定要細個啲，就係咁樣，細細個。我都未試，唔知係重新貼定點樣。有啲嘢寫得絲毫冇，我跟佢化。啊，仲有張卡未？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卡，就係張八達通，係最重要嘅。因為而家要搭輕鐵，所以八達通係最重要嘅。呢個咩極上大喜屋啊！不過隔離有間歡樂天地㗎。入邊又都幾大盒，好多位。唔該。係啊，我出去睇下咩食先。好似咧冇旺角嗰間咁大，係咪啊？旺角嗰間好大間，好多嘢食喎。出邊嗰個吧台，呢度雪糕咯。平時都係點餐？係啊，基本上真係少好多啊！香蕉雪條喎。啊，以前嗰啲糯米糍啊。以前嗰度嗰啲好。係啊。即係細個旺角好多，有夾糖我都夾俾小朋友食。細個旺角好多喎，真係。有啲蛋糕仔啊，甜品，開心果瑞士卷，Tiramisu，有咯，麥康浩啲，有咩大福啊？呢個大福啊！有啲咩？朱古力布甸，朱古力布甸，仲有豆腐花，有乳酪。呢個係楊枝甘露布甸。有 brownie 啊 brownie 攞住最尾先攞啊！我驚好飽啊，冇理由咁快食咁飽啊！班蘭椰汁班蘭，木頭有呢個咩軟心芝士布甸，喺度細個旺角好多咯，麻辣雞腎啊！咖啡機嘅沙律，雞啊，炸雞啊，薯格啦，呢個係咩嚟？好似牛肉球喎，跟住隔離係辣嘅，呢個辣嘅，唔知咩嚟，冇寫名。好，原汁推介。
呢度有兩碗嘢，係兩碗咩冇講嘅，佢冇寫係咩嚟喎？呢有個糖水喎。哦，呢度寫咩蝦餃雞湯，隔離嗰個係咩啊？椰汁燉鱈魚，啲紙包嘢入去內。好啦，呢個咧有橙汁、椰青水，隔離仲有梅酒清酒，係啦，梅酒清酒，超快。睇下我老公已經同我分好啦，呢啲佢唔食啊，係我食噶。呢個係個燒榴蓮，一鉗軟殼蟹，有軟殼蟹咩？係咩？一陣再嗌咯，我驚擠唔落我呢張台咁細，佢唔似之前屯門嗰張台咁大。啊？係啦。哇！嚇，冇位啦。睇下，即係講嗰個咩鮑魚啊！我唔想嗌咁多，因為我驚張台擺唔落。可以分幾條嗌啊嘛，係咪先？呢兩個發酵係咪啊？可以我咪啊，覺得係咁嘅。啊！成張台都冇位啦。太多嘢到根本整唔落。我每樣都嗌兩件至4件。呢個係鵝肝咩？鵝肝多士肉。講多士，我覺得樣都靚好多喎。點解有呢個嘅？我懷疑佢嚟多咗。呢個係咩嚟嘅？鵝肝好似又係，不過呢個係生嘅鵝肝好似係。講多士。講多士。我老公話好食。媽呀！呢個好食，我真係好食啊！我鵝肝好食啊！嗰個內地上次嗰次咧，嗰個鵝肝係咪啊？好食喎，真係好食喎！呢個鵝肝，一陣有 quota 可以再嗌喎。我覺得好好食啊！阿伯伯，隻口即肉。睇呢個咩嚟嘅先？都唔記得呢個咩嚟嘅已經嗌到。咩？係啊，你唔係連皮食喎？唔係連皮食嘅咩？應該係啜佢啲蟹肉。係應該啜住啲蟹肉，嗰一陣唔係連皮食啊。
不過幾好食咯個汁，所以有啲沙律醬喺入邊。喺啲沙律醬喺入邊咧，燒過㗎嘛，好似一個。我要味喎。唔知喎，唔知咩唔記得咗咯。我嗌到都唔記得咗係咩嚟。食咗先。哦，係咪魚雕啊？我唔係嗌4件嘅咩？我通常呢啲嗌4件嘅，唔會2件咯。嗯，佢酸酸地嘅喎，唔知係咩汁，好似啲檸檬汁，係咪啊？嘅鮑。係啊，鮑魚啊。好凍啊！超凍啊！個鮑魚好凍啊！呢個咩有骨架嘅？係有咩嚟？唔夠汁啊！好細粒嚟睇下，佢應該1分為4啊！呢個大鴨背，停喺嚿佢其實蝦到呢個。喺度咩啊？呢個應該都係鵝肝嚟㗎。啊，呢個唔使點豉啊，嗰個。頭先個鵝肝好食啲。三文魚。呢個就係嗰個生蠔，好唔好食啊？頭先你覺得係咪啊？我覺得呢間嘢都 OK 喎。真係過晒。係喎，之前以前嗰啲咪一紮蒜蓉都睇唔到嗰個本體嘅，呢個係睇到㗎。好好食。好靚。炸鮮奶。係啦，啲麻雞翼，跟住呢個就係頭先嗰個，好吸引，嗰細細件迷你，好靚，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啪啪乳鴿先，呢個乳鴿咧有肉㗎，唔係好瘦。啲麻雞係啊，頭先見到蟹粥啊，我唔講咬住，因為因為太多嘢嘛。超好食啊！芝麻雞翼，係啊，牛舌，好香炭燒味。一塊唔係2塊，你試下，我唔知咩嚟，我唔記得咗啦。花膠嚟。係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呢間嘢都 OK 喎，食埋啲慈善剩低快啲收走佢。啊，呢個入邊有芒果喺度嘅。呢個入邊有芒果喺度嘅。
呢個咧，呢個係咪黑松露啊？係啊，黑松露其實我唔知食緊啲咩。係咩？呢個係黑松露，然後入邊有啲三文魚咯，有啲誒點解又有嚟啫？乳鴿嘅，你嗌哦？你食㗎？你平時唔食乳鴿㗎？你話好食嘛？係啊，好食啊！我平時唔食乳鴿喎，上次買兩隻佢都唔食，喺街市買兩隻乳鴿，佢唔食，佢竟然喺度食乳鴿。呢個係海膽，下面係吞拿魚肉。好唔好食啊？膠嚟嘅，好大塊，我開始有啲飽嚟。好大塊喎，都幾甜。花膠我麻麻地。羊架有配芥末。好熱啊！頭先嗰個咧花膠咧麻麻地，而家個口水好似一皮嘢咁。因為近芥末，有食。頭先都覺得呢，就鬆晒。係啊，頭先都覺得呢個好好食喎。羊架平時唔係好食羊架，呢個好食啊。個洋葱味好重。係咪啊？好酥味係咪啊？冇錯。我都覺得。佢唔硬咯，最緊要係。呢個就係嗰個烏冬啦，俾小朋友食嘅。呢個蟹活鮑魚蟹黃粥。鮑魚蟹黃粥啊？有鮑魚入邊咩？加啲兩下。有鮑魚，真係有喎。係喎，鮑魚碎喎，一條條。好唔好食啊？唔知。好唔好食啊？唔知錢。成啖芝士。隔離嗰個係榴蓮啊嘛。呢個我哋再 encore。又出嚟攞雪糕。哎呀！不過咧，佢呢啲一杯杯嗰啲咧，有士多啤梨雪糕。好少，應該會 refill 嘅。鮑魚飯係咪啊？好大隻我好似。呢個羊大嘅。鮑魚喎，你覺得鮑魚好唔好食啊？頭先嘅鮑魚。如果唔食飯嘅話，係啊，我覺得其實就頭先見呢個飯，我先冇嗌啫嘛，因為我唔想食飯。等你飽唔飽？係啊，等你飽都唔好嗌咁多嘢咯。好靚。佢哋飯都係用日本米。佢飯都係用日本米。咩？頭先攞咗呢個玫瑰茶，而家食呢個，好熱啊！好香喎！好香喎個蟹，嗰個咩啊？鮑魚蟹粥。
嗰個榴蓮，一個咩啊？榴蓮好似爆開啦！喺度咧，喺度燒啦。都香。咩椰汁燉雪兒啊？出邊嗰個自助吧嗰度咧，你一食呢個，好飽喎，已經開始飽啦。唔係開始飽，已經半飽啦。呢個就係嗰個椰汁燉雪兒。我老公頭先話呢個麻麻地，其實我都 OK 啊，都唔麻麻地。唔會好甜咯，第一啖啊都 OK 嘅，其實不過再食得多啲咧就會好甜，暖粒粒，食多2啖就好甜，我覺得開始流。所以冇不咁多啦，食少少好啦。我對甜品小朋友嘅雪糕，好似我上面好多聰明豆，呢個原來要擠出嚟嘅。頭先嗰個 brownie 啊，布朗尼，好細粒，滴滴色色㗎嘛。個 brownie 有啲硬。brownie 有啲硬。呢個係 tiramisu。開咗啦。係啊。2個字冇所謂啦。我唔記得夾糖俾你哋食添。一般般，甜品一般般。嗰個炸蠔都幾好食，雖然放到凍晒，但係都幾好食。咩百福紅咩？飽睇落去。好食啊！你食啊？紅豆嚟，仲有咩？似咗未啊？定價啦！你食啊？我唔食啊。不過飽喎。甜品咧就一般般咯，我覺得一般般咯甜品。但係咧頭先食嗰啲小食咧，我覺得多士我覺得好好食。即係呢個唔係，我開始語無倫次。呢個好食，頭先其他啲炸物都好食，係甜品呢啲甜品咧就一般般。羊架好食，羊架好食。好凍係咪啊？去咗北碗松土花膠雞湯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我頭先見到咧，個煲湯好多雞皮喺上面咯，好多雞皮啊，好油啊！係咪麻麻地啊？好 OK 嘅，所以我就咁樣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好飽，真係超飽㗎。嗰陣時買雪糕啫嘛。唔差嘅。都 OK。